大家好，今日香港 PS5 要嚟用火箭炮打RPG 打呢個競爭者咯。我 RPG 咧都點講咧，唔會好勁嗰啲啦，但係一樣同少啲一樣，係啊，所以贏唔到都唔好怪我嘅，就嚟1v1先，好快。撈唔撈到咧？撈到喎，玩呢個啦，呢個圖。佢揀咩圖喎？揀 RPG， 然之後呢個唔係喎，帶呢個啦，之後帶個呢個，帶埋呢個。搞掂，佢 RPG 唔係好勁嘅喎。再嚟，一陣間我轉翻個皮膚先。係喎，唔記得講漏咗嗰樣嘢。今集我都仲係一樣唔會 show 我個樣出嚟嘅，因為未夠500個訂閱，所以我都係唔會 show 嘅。如果想我 show 咧，就快啲訂閱啦，係咯。哇！用電鋸，搞掂，贏咗。換個皮膚先，俾大家睇下我有咩皮膚。喺呢度。我有咁多皮膚啦，有呢一個皮膚啦，呢個火箭皮膚，仲有南瓜頭皮膚，我就用南瓜頭皮膚啦。今次打都係一樣，打二，唔識打二。哇！死啦！我有啲驚呢個係外掛，因為外掛好鬼勁嘅，聽到佢用電鋸。話新手唔係啲咩外掛，應該係新手嚟。新手車新手啊！
新手簡直係新手。哇！好痛，搞掂，痛但係容易搞掂。哇！佢掉煙有啲難搞。唔知佢喺邊度？哦，望到，搞掂。今次就依邊。哇！想點？好攰啊！搞掂，買都買唔到。喂，睇唔到嘢，睇唔到嘢。哦，得啦，好真你哋黑煙。我唔中意佢哋啊！呢個黑色煙霧彈，攞下嘢先。上面抽埋嘢，繼續二飛二。應該得嘅二飛，唔係佢嘅飛一先啦，唔講錯。佢講咩？我唔會俾佢。佢係咪想玩小島？我唔會俾佢贏㗎咯。我係唔會聽佢講嘢，聽佢講嘢嗰啲先係狗嚟。我可以執到5次強打嗎？唔明佢講咩？完全唔明佢想講咩？哇！追槍咁勁，哇！冇嘢，佢唔係勁，佢手機指瞄勁。佢一向都係應該唔係好勁嘅。
手機咁勁嘅咩？搞掂，唔知搞掂，唔會同佢重賽咯。咁廢啲單打嗰啲人，咁錯咗。RPG 佢想點？哇，好勁！搞掂，要同佢玩下生化嗰一條友，好勁啊！佢都 RPG。搞掂，勁都冇用，識玩生化㗎。點解佢咁勁？搞掂 ，yes， 贏咗佢。搞掂，佢 RPG 都幾勁下。我好難打。搞掂 ，yes， 預判。easy， 玩2打2先咁啫。簡單2打2。哇！
對面，有啲難搞。我估對面一定會有一個聽到對面落 RP 字。自動瞄準 RPG。好難打，其實唔難打，你識打咪唔難打咯。哇，咁難打！我哋個隊友好似冇玩過乜鬼嘢，明知道你自己唔係蠢。OK。改咗龍，哇勁！隊友咁勁嘅，大飛俾人。隊友大飛嘅嘢。喲，難打。佢玩近戰嘅，我近戰啊，咁咪攞把嘢出嚟。玩嘢。先。咁難打嘅黐線，要玩翻一 V 先。
仔，隻狗都應該會俾我打到，起碼唔會好勁，應該唔會好勁嘅嘢。唔知成日大彈跳吧先。OK， 搞掂。唔淨係齋用 RPG，都要用下其他嘅。佢哋識同我玩正面玩。好似走嚟走去黐線。搞掂。搞掂。咁難打。咁都俾走。黐，有冇咁勁啊？妖，死人狗狗啊！黐，仲有，唉，好啦，今日拍到嚟呢度先啦。記住訂閱我呢個 channel，香港 PS5。仲有想過嚟挑戰我嘅就挑戰啦，然之後同埋要記得訂閱啊，鍾意嘅話就
俾個 like 同 share 俾其他你嘅朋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